3、2、1啊！抽咩好咧？得翻呢4個啫喎。你要等一直做。我可唔可以抽啊？之後1同2，1、2， 1啊！你都抽1、2。我要3，真多花神啊1、2、3。OK， 2啊！哇，好緊張啊！唔知會唔會抽到隱藏版咧？主角仲未出現。係咯，點解冇主角嘅？唔通真係有隱藏版？唔知呢個推論啱唔啱啊？好似都幾啱喎。主角係咪？定係隱藏版都係玩㗎？值嘅。阿 Nick， 我需要阿 Nick 啊！我嘅真命天使，好開心啊！即係睇咗 Zootopia 嘅人一定會愛上阿 Nick，我覺得。因為佢係迪士尼。媲美嗰啲王子啊嘛。係啦。其實而家係得翻直嘅啫喎，我哋係判斷唔到嘅咯喎。會唔會係 Judy？Gary 真係全部藍色喎！你啱啱講咗句話咩？我會唔會抽到全部都係藍色咧？我會唔會繼續中到藍色？言之發除。喂喂，我有話筒㗎，你呢個就可以聽我講嘢。喂，我係 AirPods 嚟㗎，大佬。好啦，嚟啦，剩翻2盒。你係咪話問有冇隱藏版喺裏面啊？問係唔係隱藏版？我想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咁癲啊係咪隱藏版 ？No， 係咪隱藏版？都唔係。之後係咪 Judy？佢話係，咁即係你會抽到紅燈泡。3、2、1，唔係喎，隱藏版！黐線，你拎到隱藏喎！哇，我哋好 lucky 啊！哇，隱藏版係幾多啊？幾多隻先有一隻啊？48%咯，即係差唔多1箱先會出到1。好 lucky 啊！好癲啊！我哋今年一定係好運嘅開始啊！仲要我哋係1人1隻啊！哇！咩事啊？黐線，我哋仲要隱藏，咪住我哋仲係最後先查到隱藏呢樣嘢。哇！真係好，其實我冇諗過我起雞皮啦，我冇諗過會中到隱藏咯。哇！我好開心啊！我到而家都仲好開心。哇！係咪佢 BB 嚟㗎？一樣 size 嘅喎。但係我哋 get 錯咗，其實個樣都冇 BB 到嘅喎。其實佢係換咗衫。耶！呢個就係我哋開箱出嚟嘅嘢啦。原來真係好爽啊！成雙抽，仲會抽到隱藏咯。估你唔到啊！真係。